好，歡迎嚟到火爆底水嘅頻道啊！今日訪我大叔冇增到肥啊，唔係聖誕之後嘅後遺症啊。呢個鏡頭前邊咧就唔係火爆大叔嚟嘅，係我老友呢個 Running Workshop 嘅 Ryan， 係我叫你肥仔㗎，係啊。嗱，今日咧就揾佢現身説法啦，講下佢哋同 GAP 合作嗰隻 Fine Tune 版嘅。呢個 MWS Trigger Box 係點樣嘅情形啦？咁樣等佢解構下啦，自現身説法。咁啊，影個 Trigger Box 先。咦？呢個係直雞版本嚟喎，街市款，跟住印埋 Running Workshop Custom 嘅字樣喺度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啊嚟啦，你可以介紹啊。咁啊呢隻嘢有咩特性啊？點解要開發呢隻嘢啊？點解要開發呢隻嘢咧？係因為可以大聲啲。因為咧嗱，呢一個咧其實多咗兩個，比原裝個多咗兩個 function，就係咧個擊取嗰個壓力打落去嘅力度有幾咁大，同埋咧個 trigger 嘅行程可以自由調校嘅。咁點解要開發呢一隻嘢咧？係因為有陣夏天嘅時候咧，譬如Trigger Box 即係 MWS 係日本嘅，咁樣咧佢有陣佢哋打嘅壓力咧係冇咁高啊。我哋譬如打嘅壓力，譬如一般用12kg 嘅力，咁有陣去到夏天嘅時候，佢壓比較高嘅時候咧，會出現駁唔開蛙佬嘅情況。哦，即係講緊香港用翻即係green gas 嘅情況。咁咧我哋就設計咗呢一個嘅 system。就係去控制你剝落去蛙佬個力度有幾咁大，同埋可以較細。咁點樣用嘅咧？其實咧，你夏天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較個壓力比較大，咁啊容易啲剝到個蛙佬。咁其實冬天嘅時候唔需要咁嘥氣，你越嘥氣嘅，咁佢氣化越差咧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令到可以有得較翻細力少少。你講緊個擊取？係冇錯，擊取。係啊。咁點樣較嘅咧？呢一個咧，機米呢個窿咧，就係較擊取彈弓嗰個壓力嘅嗰個窿啦。咁啊，用一條1.5嘅六角匙。咁實質係點樣較嘅咧？其實咧，較呢個 Trigger Box 嘅方法咧，其實我哋第一步都係較呢一粒呢粒機米先嘅。咁點樣較咧？首先壓低咗個 hammer 先。如果要較大壓力嘅話，順時針方向。慢慢較，你記到呢個啦，係咁壓緊條彈弓落去嘅，係咪？一壓緊，你開始較到個極限係點咧？係較到開始個錘，你一路擰落去個錘有少少向上嘅力度大咗啦，咁就要停，放翻少少，咁就正常嘅較法，咁佢就個壓力去到最大就咁樣啦。OK， 放翻佢咧就逆時針嘅，都係咁樣。咁另外咧，嗱依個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就係呢個直雞版本啦，有一個叫彎雞嘅版本。如果正常彎雞嘅版本咧，較 trigger 行程就喺後邊較嘅。如果直雞嘅話咧，前後都有得較嘅。咁但係咧如果你較咗後邊，佢前面佢嘅調校嘅力度就好少啊，因為佢係一塊平板嚟㗎嘛。如果你較咗，咁佢咪再容易啲放嘅話，可能會夾死個錘，會擊發唔到嘅。OK， 即係較後邊啦。係啦，咁如果較後邊咧，就依度裏邊咧係有好難，其實有少少難影到後邊有粒機米。見到。你唔好搖，你唔好搖，搞掂。但係而家較咧係話俾你聽喺邊度有得較啫。但係而家你係因為你唔係裝喺個槍身度咧，你睇唔到嗰個分別喺邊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建議係少咁樣較。較啱咗位啦，咁就落少少螺絲膠，係啦，因為佢驚佢譬如震得多咧，佢會少少鬆嘅。OK， 咁如果咧好似直雞嘅，咁個窿咧就係依一度，係啦。但係我哋都係講緊係少咁樣較，因為有陣真係較得太多咧，佢係會棘槍嘅。嗱前邊頭先後邊嗰位係都係較直，都係較 trigger嘅，佢只係嗰個較嗰個裏邊個絲瓦，前邊係依度係較個絲瓦位。OK， 依度係直接係又係較頂起個絲瓦個位，即係前後其實係一樣嘅一條線嚟。冇錯。我哋 NG 啊？你中意啊？唔好 NG 啊！唔好理佢。繼續。
其實真都係係明明睇我拍緊嘢真係。都係咁樣啦。係啊即係其實個 function 就講晒俾大家聽。其實淨係教後邊得唔得咧？我哋 keep it simple。淨係教後邊，咁要睇你買咩版本，因為呢個有出過2個版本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建議就直雞教前邊，彎雞教後邊。哦，彎雞後邊。係啦。OK，即係彎雞就教後邊嗰個機米，直雞就教隻雞前邊嗰個機米。冇錯。係啦，咁而家就咁個雞嗰度，個雞個教法係點咧？就係要點嚟之教到都係準？呢一度慢慢試嘅咋，即係記得如果呢一隻咧就係拎開嗰個出格格，哦。咁就懟條匙落去直接咁樣教得㗎。OK，咁呢個其實係即係你其實建議個擊取就係放個 trigger box 落去之前就校定。唔係，如果個錘即係個錘係教呢個錘嘅壓力，就放出個 box 之前就要咁樣壓校定。校定。其實喺裏邊都教到嘅，不過係麻煩啲嘅啫。OK。咁另外咧 trigger 咧，咁你都要一定要放咗落去固定晒你先可以教。咁就教 trigger就放咗落去先教啦。冇錯。就係啦。咁如果你教直雞版本就要落咗個 trigger gap 就教前面嗰個位啦。冇錯。OK，咁如果你係彎雞版本就係就咁係喺個後喺開咗個即係喺個下窗up lower receiver 度兜頂篤落去啦。冇錯，1.5個螺絲得。係 OK。咁講晒成個 function 同埋解構晒成個咩啦？咁自己你編號嚟講咧，你夏天嘅 setting 個擊取會點教？冬天會點教？教到夏天我會盡量校盡佢。教到好緊嘅。教到好緊㗎。OK。因為我係特登係咯 set 到最行咁樣打，咁支槍會爽啲。OK， 咁冬天咧，你會教到點？冬天我會放一半咯。放一半。放翻一半咯。OK。係啊。OK，明白。咁啊，即係如果再凍啲嘅地方就如此類推，自己再試啦。要。冇錯啦。OK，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嗱呢個 trigger box 除咗教之外，就係仲有啲咩好處啊？佢 trigger box 個好處係襟就唔使講啦。襟好多，因為佢成隻嘅基本上所有金屬件都係 CNC 出嚟嘅。係啦，一個係不鏽鋼，一個銅。冇錯，呢個銅。係啦。點解要用銅咧？就係想佢磨合性高少少啦，因為有啲嘢太硬係唔係咁好嘛。咁你裝落去就容易啲潤滑啲啊嘛。OK。即係對於裏邊嘅件嚟講潤滑啲。咁落油使唔使落咧？呢個 trigger box 落邊個位咧？因為首先講咧就係話有啲人話唔係咁順，其實係因為點解咧？係我哋嘅 packing 咧係唔可以落油。哦。如果落油咪成個 packing 黃晒啊嘛。哦。咁其實咧依個要落油，但係千祈唔好落結嘅油，一定要落稀少少同埋油性重少少嘅油。OK。咁就會順翻啦。咁你譬如落油，你落翻喺依啲咁嘅地方，即係如果啊你未裝落去之前，你落翻依啲咁嘅地方潤滑啲窿窿位咧就得㗎啦。OK。咁另外咧，喂，點解會整隻 RIW 嘅版本啊？RIW 嘅版本咧，其實咧就係因為始終就係而家講緊打個比喻啦，就係原裝車同埋改裝車嘅分別。始終你係全部 CNC 件一定有利角位。咁所以你全部搭埋一齊要行嘅時候咧，就會始終一定有少少唔順嘅，即係少部分啦，即係咁講。但係即係再順滑啲啦！你執完之後。冇錯，因為我係全部喺嗰啲連結位啊，會成日磨到個位已經做咗手腳㗎啦。咁所以就出呢個版本，咁同埋呢個版本唔係淨係賣俾客嘅，係直接幫個客吞埋嘅，即係幫佢裝埋嘅可以。OK。不如你有要求，我就可以幫你裝埋。全套服務啦嚇。冇錯。全套性服務 OK 咁樣，咁啊仲有冇要補充啊？冇啦，係咁多。冇嘢補充，我哋好啊，同大家講聲拜拜先。不過未拜拜之餘咧，就大家睇我 YouTube 頻道咧，記住除咗睇之外咧，記住撳 like 或者撳 dislike 啦，或仲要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頻道啦，咁樣係跟住仲有呢個 Facebook share 啦，咁樣呢個支持3部曲㗎。好多謝各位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